間睇間酒店睇落去好似好好咁樣，其實都好嘅。不過等人上房咧，影埋俾你睇下個走廊先。呢間酒店台南住咗3晚，睇下幾古舊。今日咧退房咧，先夠膽出嚟影下。出去嗰陣時咧，要開呢一對門。哇！如果咧係萬聖節咧，開咗呢一對門一出嚟，睇到呢一張凳，有啲扮晒嘢嘅鬼鬼怪怪嗰啲人咧，就嚇鬼死。有冇睇過嗰套韓國片《德魯納》？就係咁樣嘅啦。最現代就係呢個斟水機，因為呢度咧最現代就係呢個斟水機，因為呢一度咧係冇樽裝水嘅。跟住啲仿古電話打得出㗎，有電話線㗎。貴妃兒係咪好似間即係間戲院咁？你睇一對門咧，就係入去房度啦。當你入到房開門口嗰陣時咧，對門仲喺度生緊拱拱聲。